在香港娛樂圈，有一位女藝人嘅一生就好似一場漫長嘅贖罪之旅，從來都唔會走直線。15歲嗰陣一個年少無知嘅決定，足足讓佢還咗超過30年嘅代價。本來全城目光都聚焦喺佢身上，以為佢會捧走港姐桂冠，結果一夜之間，佢由大熱門變成全港笑柄，由雲端跌落地獄，只係用咗一個晚上嘅時間。呢個女人就係麥嘉琪，史上最慘嘅港姐參賽者。今日我哋就嚟細細講講佢嘅故事，一個關於裸照、剃光頭、巴掌同埋50幾年人生喜樂嘅香港傳奇。1993年嘅夏天，香港小姐選舉正進行得如火如荼。嗰個年代，港姐選舉係全香港最受矚目嘅盛事，甚至可以話係全華人世界最頂級嘅選美舞台。每年都有幾十位美女爭奪呢個桂冠，因為大家心知肚明，只要攞到港姐呢個頭銜，就等於打開咗娛樂圈嘅黃金通道，前途一片光明。嗰一年，有一位17歲嘅中學生報咗名，佢就係麥嘉琪，新法書院嘅校花。點解報名呢？佢自己後來喺訪問入面講過，唔係為咗名利，純粹係因為讀書讀到悶到爆炸，不想繼續考試，想快啲擺脫學校嘅束縛。呢個理由聽落好似好隨便，但對於一個17歲嘅年輕女生嚟講，其實好正常。邊個年輕人唔係咁諗呢？只不過大部分人都冇膽去做，而佢就真係去做咗。麥嘉琪一出場就即刻引起轟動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嘅樣子同當時主流嘅港姐形象完全唔同。嗰個年代，大家中意清靚白淨、甜美型嘅女孩，但麥嘉琪係小麥色皮膚，身材火辣，眼神帶住一種野性嘅魅力。呢種風格喺當時嚟講好特別，好搶眼。雖然評審未必中意呢種妖艷路線，但觀眾就超受落，傳媒都話佢係大熱門，呼聲僅次於一眾傳統美女。麥嘉琪頂住11號參賽，一路過關斬將，表現唔錯。去到決賽嗰晚，全香港人都守住電視機，等住睇邊個會成為新一屆港姐。嗰晚氣氛緊張到爆，司儀曾志偉同陳欣健坐鎮，整個場面搞得極其盛大。然後最詭異嘅事就發生咗。當司儀開始宣布入圍5強名單嗰陣，電視畫面清清楚楚打出11號麥嘉琪，全香港觀眾都睇到呢5個字，好多人以為佢穩入5強。但就喺同一秒，司儀口中讀出嘅名字，卻係另一位參賽者。畫面同聲音完全對唔上嘴。台下嘅麥嘉琪當堂呆咗，佢明明睇到自己嘅名字出現喺屏幕上，但又親耳聽到司儀讀咗另一個人。嗰種感覺就好似明明中咗6合彩，去到領獎時先發現彩票係假嘅，由雲端掉落地獄，只係1秒鐘嘅事。最後港姐冠軍頒俾咗另一位佳麗，麥嘉琪連5強都入唔到，成為嗰屆最大嘅遺珠。事後無綫電視高層出嚟解釋，話呢個係技術失誤，同麥嘉琪本人冇關係。但冇人相信，因為決賽第2天，一個更加勁爆嘅炸彈就響起。第2天早上，香港所有報攤門口都排長龍，一本周刊用整版篇幅刊登咗麥嘉琪嘅裸照。真正嘅裸照，2點盡露嗰種。相片上嘅女孩稚氣未脫，但樣子分明就係11號麥嘉琪。全城震驚。原來喺決賽前2天，已經有人打電話去周刊兜售呢啲照片，開價唔便宜。麥嘉琪最初極力否認，但隨着越來越多細節被人挖出嚟，佢最後都要面對事實。佢承認呢啲照片係佢15歲嗰陣拍嘅，但佢話自己係被人誘騙。15歲嗰年，麥嘉琪拍咗個拖，對方係一個比佢年長嘅男人，聽講係佢嘅補習老師兼攝影師。對於一個涉世未深嘅少女嚟講，呢個成熟男人嘅甜言蜜語有致命吸引力。佢不斷控佢話身材咁好，不拍落嚟好可惜，老咗之後想睇返自己年輕漂亮嘅樣都冇得睇。少女信咗，就半推半就拍咗幾張。佢後來喺訪問入面講過，當時自己好似電視劇入面被人強迫嘅女主角一樣，根本唔懂得講唔好。
佢以為對方係出於真心，為佢留下美好回憶。點知呢幾張照片會成為懸喺佢頭頂上嘅一把刀，3年之後狠狠劈落嚟。兜售照片嘅人自稱姓馬，坊間有傳聞話呢個就係當年嗰個前男友。佢竟然喺決賽前夕出手，時機拿捏得極準。如果麥嘉琪當選，照片價值會飆升；如果曝光導致落選，呢種戲劇性同樣係傳媒最愛。總之都係穩賺唔蝕嘅生意。麥嘉琪嘅父親好憤怒，即刻去高等法院申請禁制令，不讓照片繼續刊登。但喺1993年嗰個年代，法律對於未成年人裸照嘅保護根本唔夠完善。官司一打就打咗3年幾，最後雖然法庭頒咗禁令，但傷害已經造成，照片早已流傳開去，成為香港娛樂圈一段抹唔走嘅黑歷史。而麥嘉琪呢個名字，從此就同裸照門綁埋一齊。你以為呢個就係故事嘅結局？錯咗。麥嘉琪嘅故事先剛剛開始。裸照曝光之後，麥嘉琪冇退縮，佢知道自己已經冇退路，既然洗唔白過去，那就硬住頭皮向前行。出乎好多人意料，無線電視唔單止冇封殺佢，反而俾咗機會，安排佢出演處境喜劇，試圖幫佢洗底渡過難關。但無線俾嘅機會始終有限。喺嗰個講求形象嘅年代，一個有裸照黑歷史嘅藝人，注定唔可能成為力捧嘅當家花旦。麥嘉琪喺無線早期嘅作品，大多係包青天、真情呢類群戲入面嘅配角，或者各種綜藝節目嘅花瓶主持。電視圈發展受阻，麥嘉琪就將目光投向電影界。1994年，佢演咗《男兒當入樽》，正式踏入影壇。同年又喺《人魚傳說》入面飾演角色，同鍾麗緹、金城武、鄭伊健呢啲大明星同台飆戲。不過講真，呢啲早期作品，佢嘅存在感唔算好強。當時嘅佢仲喺揾屬於自己嘅定位。1996年，麥嘉琪接咗一個令佢猶豫好耐嘅角色，就係鄧演成執導嘅《龍虎砵蘭街》。古天樂、黎姿、謝天華呢啲當紅演員做主角，麥嘉琪飾演嘅角色叫珊，有一段好慘烈嘅戲份。被反派綁架之後受盡凌辱，五花大綁之下被人剃光整個頭，仲要喺頭皮上抹蠟。剃光頭對於任何女演員嚟講都係巨大犧牲。頭髮係女人嘅第二張臉，剃咗之後要好幾年先至生返嚟。更何況麥嘉琪本身就靠性感形象立足，剃咗光頭點接戲啊？但佢最後都接咗。佢話睇嘅係以後嘅發展前途，唔係一時嘅錢。1996年8月11日嗰天，明州雜誌嘅記者去到片場，親眼見證咗嗰場戲嘅拍攝。當睇到剃刀劃過麥嘉琪頭皮，一縷縷烏黑長髮掉落嚟嘅時候，呢個一向以堅強示人嘅女人忍不住咗，當場哭到聲嘶力竭。剪接之後，佢仲哭到不停。佢話睇到自己光頭嘅樣，哇一聲就哭咗出嚟。嗰一刻嘅眼淚包含好多複雜情緒，對失去長髮嘅心痛，對前途未卜嘅焦慮，同埋對自己一路走嚟所有委屈嘅宣洩。但就係呢份敬業同犧牲，令業界開始真正正視呢個曾經嘅問題講者。之後，麥嘉琪嘅事業慢慢有起色。2002年，佢接拍咗一部叫《偷窺無罪》嘅電影。呢部戲由王晶編劇，麥子善執導，靈感嚟自台灣女議員瞿美鳳嘅偷拍事件。嗰件事喺兩岸三地都好轟動，瞿美鳳嘅偷拍光碟一度喺市面賣到天價。王晶好快將件事改編成電影，而女主角台灣女議員瞿美鳳嘅扮演者就係麥嘉琪，搭檔佢嘅男主角係當時剛剛冒氣嘅帥哥吳彥祖。呢部戲尺度好大，引起唔少爭議。麥嘉琪喺片入面有大量大膽嘅激情戲，包括同任廣秀嘅女同性戀床戲，仲有同吳彥祖嘅多場親密戲份。呢部戲上映之後票房火爆，全球收入大約34.7萬美金。而麥嘉琪嘅大膽演出，更加成為全城熱議話題。最性感港姐呢個稱號，從此同麥嘉琪綁埋一齊。佢嘅小麥膚色、健康形象，
野性表演風格同傳統港姐嘅清純甜美形成鮮明對比，令無數觀眾過目難忘。但最性感港姐嘅另一面，就係三級片女星標籤嘅如影隨形。從此之後，無論麥嘉琪出演乜嘢角色，傳媒提起佢時都唔會忘記加一句曾經拍過三級片。呢個標籤佢一直想擺脫，但始終做唔到。諷刺嘅係，雖然外界視佢為三級片女星，但據傳媒報道，麥嘉琪喺電影入面其實從來冇真正全裸出鏡。嗰啲所謂大膽鏡頭，大多透過剪接同取景角度營造出視覺效果，而唔係真正嘅全裸。更加值得一提嘅係，喺港姐落選後不久，就有片商開咗超過100萬港元嘅天價，利誘佢拍真正嘅三級片。當時嘅佢急需證明自己，急需賺錢立足，但面對呢筆巨款，佢選擇咗斷然拒絕。佢話呢件事唔係佢想咁發生嘅，佢唔會為咗錢去做。呢份堅持令佢喺險惡嘅娛樂圈入面守住最後嘅底線，但亦因為呢份堅持，佢錯過咗好多唔同嘅機會，事業發展始終唔溫不火。不過喺麥嘉琪嘅演藝生涯入面，都有一套作品嘅分量舉足輕重。2000年開拍，2001年播出嘅電視劇《小寶與康熙》，呢套由王晶監製嘅古裝武俠喜劇，匯集咗當時最頂尖嘅演員陣容，成為港劇史上嘅經典。張衛健飾演韋小寶，譚耀文飾演康熙，林心如飾演建寧公主，朱茵飾演雅帝同陳圓圓，舒淇飾演小金魚，陳法蓉飾演龍兒同太后，鄭伊健飾演陳近南，吳孟達飾演海大富。呢個陣容放到今日嚟睇，簡直係神仙打架。而麥嘉琪喺劇入面飾演嘅就係韋小寶嘅7個老婆之一芳兒。喺原著小說入面，芳兒係大老婆，戲份頗重。麥嘉琪憑住出色嘅外形同恰到好處嘅表演，將呢個角色演繹得恰如其分。佢既有江湖女子嘅爽快，又有小女人嘅溫柔，同張衛健飾演嘅韋小寶之間互動充滿火花。呢部戲播出之後，喺港台同廣州地區掀起收視狂潮，創下無線電視史上最高收視第2名嘅驚人紀錄。2008年，小寶與康熙更加榮獲劇壇中國30年經典劇目嘅殊榮。對於麥嘉琪嚟講，呢係佢演藝事業嘅巔峰時刻。嗰個曾經因為裸照風波跌入谷底嘅落選港姐，終於用實力證明咗自己嘅價值。喺同頂級明星同台飆戲嘅過程入面，佢冇被人淹沒，反而綻放出屬於自己嘅光彩。除了小寶與康熙，麥嘉琪仲有唔少值得一提嘅作品。1997年嘅《陰陽路》同古天樂、蔡少芬合作嘅恐怖片經典，2001年嘅《絕色神偷》同張智霖、舒淇組成神偷天團，仲有同一年嘅《友情飲水飽》同梁朝偉同台演出2003年嘅《倩女幽魂》。佢飾演劇入面唯一嘅反派角色梅姬，蜘蛛精嚟嘅妖艷造型令人印象深刻。2004年嘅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3》，佢喺亞視呢套經典僵屍劇入面飾演國際刑警無憂。呢啲作品橫跨喜劇、恐怖、動作、古裝等多種類型，證明咗麥嘉琪嘅可塑性。雖然佢始終擺脫唔到性感嘅標籤，但實際上佢嘅戲路遠比外界想象嘅要寬。去到2006年，31歲嘅麥嘉琪做咗一個重要決定，告別打拼咗10幾年嘅娛樂圈，嫁俾香港大律師黃國豪，從此過上少奶奶嘅生活。黃國豪係香港執業大律師，身家豐厚，為人低調。關於佢同麥嘉琪嘅相識過程，傳媒報道甚少，呢亦係黃國豪刻意保持嘅神秘感。作為一個圈外人，佢唔希望自己嘅私生活被人放大鏡下面審視。2006年12月23日，麥嘉琪同黃國豪舉行婚禮，正式成為大律師太太。從此，佢嘅身份由性感港姐、三級片女星變成律師夫人，至少表面上係咁。據傳媒報道，黃國豪對麥嘉琪嘅過去並唔介意，嗰啲曾經令佢飽受非議嘅裸照、三級片標籤，在呢個成熟男人眼中都係過往雲煙。佢願意俾佢一個安穩嘅家庭，令佢唔使再為生計奔波。婚後嘅麥嘉琪
好似要將之前錯過嘅幸福全部補返嚟一樣。佢以驚人速度完成咗5年抱3嘅壯舉。2007年長子約翰出生，2010年次子伊納出生，2012年女兒以晴出生。3個子女嘅降臨，令呢個曾經喺娛樂圈浮沉多年嘅女人揾到咗新嘅人生重心。佢心甘情願踏出幕前，全心投入相夫教子嘅生活。嗰幾年，佢幾乎從公眾視野中消失，過住普通家庭主婦嘅日子。但幸福嘅表象之下，暗流湧動。生完第2個兒子之後，麥嘉琪患上產後抑鬱症。呢種病令佢變得喜怒無常，同丈夫嘅關係急劇惡化。據報道，兩人一度冷戰長達半年，家裏氣氛降到冰點。更加令人憂心嘅係，麥嘉琪喺情緒失控時曾經打過子女。佢後來坦誠，因為長子唔願做功課，佢就打咗佢。家人勸佢睇醫生，但佢固執地堅持自己冇問題。幸好呢段黑暗日子最後都捱過咗。隨着女兒嘅出世，麥嘉琪嘅狀態逐漸好轉。佢形容係女兒嘅降臨令佢重新感受到愛。佢話小時候體驗唔到愛，女兒出世之後先至令佢感受到愛。2018年，麥嘉琪同丈夫黃國豪嘅婚姻再次亮起紅燈。有港媒爆出兩人一度鬧到要離婚嘅地步，具體原因唔得而知。就喺婚姻岌岌可危嘅時候，麥嘉琪做咗一個出人意料嘅決定，改名。2018年8月，佢正式將名字由麥嘉琪改為麥方喬。據講係希望透過改名嚟改善同家人嘅關係，求得轉運。改名之後，佢嘅婚姻似乎真係有所好轉，兩人關係逐漸修復，冇走到離婚嗰一步。時至今日，呢段婚姻已經維持咗接近20年。雖然經歷過風雨，但始終冇散場。不過，對於麥嘉琪嚟講，婚姻入面最大嘅危機，或者唔係同老公嘅冷戰，而係嚟自親生仔嘅質問。嗰一刻，佢多年來試圖埋藏嘅過去，被人用最殘忍嘅方式揭開傷疤。2017年，麥嘉琪為宣傳電影《初戀日記戰男勿擾》而接受傳媒訪問。喺訪問入面，佢首度公開講咗一件令佢痛徹心扉嘅事。長子約翰進入青春期之後，開始對媽媽嘅過去產生好奇。嗰啲同學喺學校裏竊竊私語，網絡上鋪天蓋地嘅搜索結果，令呢個10幾歲嘅男孩知道了媽媽曾經嘅艷史。有一天，佢偷偷睇咗媽媽當年拍攝嘅性感戲同相關報道，嗰啲畫面對一個青春期男孩嘅衝擊可想而知。自己嘅媽媽竟然曾經喺銀幕上咁暴露。更加壞嘅事發生喺一個公開場合，約翰喺商場入面當眾質問媽媽：哇，點解你拍呢啲照片啊？嗰一刻，麥嘉琪嘅腦子咣一聲炸開咗。多年來小心翼翼維護嘅媽媽形象，在兒子眼中轟然崩塌，在眾目睽睽之下被親生骨肉般羞辱。佢完全失去理智，啪一聲當場摑咗兒子一巴。冷靜落嚟之後，麥嘉琪後悔到爆。佢知道嗰一巴掌打出去嘅瞬間，自己已經輸咗。作為媽媽，佢冇用正確方式面對兒子嘅質疑。作為一個有黑歷史嘅公眾人物，佢更加應該早有心理準備，而唔係用暴力嚟掩蓋尷尬。佢試圖同兒子解釋自己當年點解會做出嗰啲選擇。佢話係因為年少任性，唔同父母溝通，先至導致一連串錯誤決定。佢希望兒子能夠理解，每個人都有犯錯嘅時候，而佢已經為自己嘅錯誤付出咗足夠代價，但傷害已經造成。更加壞嘅係，兒子同女兒好快有樣學樣，都開始講啲難聽嘅話嚟刺激媽媽。嗰段時間，麥嘉琪陷入深深嘅抑鬱之中。痛定思痛之後，麥嘉琪做咗一個驚人決定。與其等子女將來喺網上搜到嗰啲照片，不如自己主動攤牌。喺2024至2025年嘅電台節目《星光背後》專訪入面，佢透露咗呢個做法嘅細節。佢話嗰啲照片仲喺度，
佢全部俾咗3個子女睇過。佢將自己15歲嗰陣拍嘅裸照，一張一張展示俾2個兒子同1個女兒睇，然後平靜地講咗整件事嘅來龍去脈。當年點解被人誘騙，後來又點解因此付出慘痛代價。佢對子女講，讓你哋知道有可能發生呢啲事，就係因為我曾經任性，所以你哋點玩都得。但有啲事我試過會對日後有影響，你哋要學識保護自己。以自己嘅慘痛經歷作為反面教材，呢種教育方式可謂破釜沉舟，但效果似乎唔錯。睇完媽媽展示嘅照片之後，大兒子約翰冇講話，佢默默走入書房，打印咗2022年修訂嘅兒童性罪行條例，貼喺媽媽房間門口。呢個無聲嘅舉動，或許比任何言語都更有力量。它意味住兒子終於理解咗媽媽當年嘅處境。在嗰個年代，法律對於未成年人嘅保護遠遠冇今日咁完善，而佢15歲嗰陣遭遇嘅，其實係一種法律上未明確定義嘅傷害。小女兒就講咗一句令麥嘉琪淚流滿面嘅話：原來媽媽都會老，都會犯錯。為咗進一步保護子女，麥嘉琪仲為3個子女設立咗教育基金，並且喺條款入面特別注明，18歲之前如果遭遇裸照勒索，律師費、心理治療費全包。呢係一個媽媽能夠諗到嘅最周全防護。佢唔希望自己嘅悲劇喺子女身上重演。2025年，麥嘉琪迎嚟自己50歲生日。在呢個知天命嘅年紀，佢冇揀安享晚年，而係以一種積極姿態重新出發。進入中年之後，麥嘉琪曾一度被傳媒指身材走樣，上為下垂。對於一個曾經以性感著稱嘅女藝人嚟講，呢無疑係致命打擊。但佢冇自暴自棄。佢話：世上只有懶嘅女人，冇醜嘅女人。佢開始系統性健身，結合重訓同跑步，並且使用樓梯機嚟塑造身材。效果顯而易見，佢嘅身材明顯變得緊實，蜜桃臀更加堅挺，完全睇唔出係一個3個子女嘅媽媽。佢亦大方承認做過醫美微調，笑稱想要美就要懂得自我投資。在呢個講求純天然嘅年代，佢嘅坦誠反而贏得唔少好感。2025年9月，麥嘉琪終於重返香港熒幕，客串出演 Hoi TV 劇集《我愛九龍城》。呢套以九龍城為背景嘅劇集共有10集，由陳家樂、岑麗香主演。麥嘉琪喺劇入面飾演岑麗香嘅母親翠晶。戲份雖然唔多，但足以令久違嘅香港觀眾對佢縱然關注。同年，佢仲參演咗另一套劇集，飾演大巫師一角。2024年，佢喺網絡電影《牡丹令》入面飾演青樓老闆梁紅牡丹，美貌不減當年。50歲重返熒幕，麥嘉琪用行動證明，只要唔放棄，人生永遠有可能性。經歷咗大喜大悲之後，麥嘉琪對人生有咗更加通透嘅理解。佢話希望透過自己嘅作品，告訴每一個人，無論歲月點樣變化，我哋都可以活出自己嘅精彩。關於過去嘅黑歷史，佢不再刻意回避。嗰啲曾經令佢痛不欲生嘅裸照、3級片標籤，現在已經成為佢人生故事嘅一部分。佢選擇坦然面對，甚至將其作為教育子女嘅素材。佢坦誠自己作為老婆同媽媽只係合格，但正正係呢種自我認知嘅清醒，令佢得以不斷成長。佢學識咗用4句話嚟修復同家人嘅關係：我愛你，對唔住，多謝，原諒我。佢話呢個經歷到而家都影響住佢，所以佢好保護自己嘅小朋友。佢同子女講晒成件事，照片佢仲保留住，全部都俾子女睇。佢希望佢哋知道有可能發生呢啲事，就係因為佢曾經任性，所以佢哋點玩都得。但有啲事佢試過會對日後有影響，佢哋要學識保護自己。麥嘉琪嘅經歷唔單止係一個女藝人嘅個人故事，更係反映咗90年代香港娛樂圈嘅殘酷現實。嗰個年代，選美係好多少女嘅夢想，但一旦出事，公眾輿論同傳媒壓力可以將一個人推入深淵。裸照事件之後，佢面對嘅唔止係法律同形象危機，仲有無數冷眼同嘲笑。
但佢冇崩潰，反而一步一步重建自己。從電視配角到電影主角，從性感標籤到多面女演員，佢用一部一部作品證明實力先至係最硬嘅武器。小寶與康熙嗰套劇不單止係佢事業高峰，更係佢證明自己唔止靠外表嘅里程碑。劇入面芳兒嗰個角色，江湖氣同溫柔並存，正正係麥嘉琪本人性格嘅寫照。講返家庭生活，婚後嘅抑鬱同冷戰，其實好多媽媽都經歷過，但麥嘉琪選擇公開面對，唔隱瞞。產後抑鬱令佢一度情緒失控，打仔女嗰段日子，佢後來喺訪問入面講得好坦白，話自己係精神虐待咗長子，為咗彌補，佢先決定再生第二個。女兒以晴出世之後，一切慢慢好轉。呢個小公主成為佢嘅救贖，帶俾佢從未體驗過嘅母愛。改名麥芳喬之後，家庭關係修復，證明咗佢唔只係演員，仲係一個願意為家人改變嘅妻子同媽媽。最近幾年轉戰內地嘅生活，讓麥嘉琪揾到新平衡。順德嘅餐廳、商業演出、直播帶貨，雖然唔再係昔日風光，但佢過得踏實。健身同醫美微調，唔係為咗討好觀眾，而係為咗自己同子女證明年齡只係數字。重返去 TV 拍《我愛九龍城》，飾演母親角色，雖然要化老人妝，但佢話好大犧牲都值得，因為呢係佢證明自己仲有價值嘅方式。50歲嘅佢，皮膚緊緻，身材勻稱，笑容燦爛。田園生活視頻入面，佢赤腳踩泥，落田割禾，形象百變，卻依然魅力十足。麥嘉琪嘅故事教俾我哋好多，人生從來唔係直線，一個錯誤可以改變一切，但堅持同勇氣可以扭轉命運。佢從未放棄過自己，亦從未放棄過教育子女嘅責任。將裸照展示俾仔女睇，呢個決定聽落好瘋狂，但背後係一個媽媽最深嘅愛同責任。佢希望仔女明白，任性嘅後果可以好嚴重，但犯錯唔可怕，可怕係唔肯面對同學習。透過呢個方式，佢同子女建立咗更深嘅信任。大兒子要打印法律條例貼門口，就係最好嘅回應。小女兒嗰句話，更係佢最大嘅安慰。回望麥嘉琪半生，由1993年嘅港姐風波，到2025年嘅田園重生，佢經歷咗太多喜樂。裸照門令佢失去冠軍夢想，但亦令佢學識堅強。剃光頭嘅痛哭，令佢贏得業界尊重。三級片標籤雖然揮之唔去，但佢拒絕百萬邀約，守住底線。婚姻入面嘅抑鬱同衝突，令佢更加珍惜家庭。子女嘅質問同和解，令佢成為更好嘅媽媽。呢一切都係佢人生嘅一部分，缺一不可。而家50歲嘅麥嘉琪依然活躍，佢喺內地商演、直播、拍劇，仲有時間照顧家庭同分享生活。佢話：世上只有懶女人，冇醜女人。呢句話唔止係健身心得，更係佢對人生嘅態度。只要唔放棄，無論幾歲都可以活出精彩。佢嘅故事未完，相信未來仲有更多章節。作為觀眾，我哋唔單止睇到佢嘅喜樂，更睇到一個女人嘅韌性同成長。人生從來唔會走直線，但只要有勇氣面對同改變，就永遠有機會重新出發。麥嘉琪用自己嘅半生證明咗呢點，佢嘅經歷值得每一個人反思同學習。無論你而家面對乜嘢困境，都記住錯誤唔係終點，堅持先至係轉折。呢個香港女藝人嘅故事就係最好嘅證明。大家有無試過朝早起身覺得對眼好似隔座進屋幹，忙查查，或者習武起遞電視、遞手機、遞地下覺得對眼好前好色，甚至有第一次痛感。如果你今年已經係50歲、60歲，甚至係70幾歲嘅朋友，千祈唔好以為呢，地只係普通嘅老花或者眼貴，好多時眼疾就細幹樣慢慢攞走你凱視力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件好緊要凱事。如果你唔改做呢個壞習慣，你遲早會生白內障，甚至可能要面對青光眼
黄斑病变呢？低会致盲凯危机。根据统计，香港一家每5个长者入面，就有好几个正习度受颈白内障凯困扰。好多人以为老作地也，无清系必然凯，但其实呢，各神法大错特错。如果你识得点样保护，就算到作80岁、90岁，你对眼依然可以好似后生仔干精灵。我爹一家就直入主题，好多人日日都做颈凯，5个伤眼坏习惯。如果你一家重做颈，真需要即刻停啦。第一个最常见，亦都系最伤眼凯习惯，就系熄灯玩手机。好多老人家瞓无住，或者半夜醒作，就随手摞起床头部，手机离地。你要知，习全黑凯环境入面，手机屏幕隔种，蓝光系会直接射入你个黄斑点。你想象下，你对眼就好似一张底片，低蓝光就系强烈凯辐射，日复日干烧灼你凯视力。种习惯如果无改，无单只会加速白内障凯形成，重会令你个眼压升高，引发青光眼。青光眼系视力小偷，渠系无会痛果，等到你发现地液范围缩窄作视神经已经受损到无得救。所以如果你真系要地手机，一定要开翻盏大灯，同埋千祈勿好地超过15分钟。第二个坏习惯就系成日左眼。好多人觉得眼痕眼涩，就会用手大力干左。你知无知你只手有几多细菌？而且你大力左眼凯时候，会对角膜造成压力，甚至会令到晶状体移位或者受损。长年累月干左，无单只会引起发炎，重会令到散光加深，对老人家来讲，更加会增加视网膜脱落凯风险。如果你觉得眼痒，可以用冻毛巾敷下，或者滴人工泪水，千万勿好再用手去硬碰硬。第三个大家可能卯留意凯，就系无戴太阳眼镜。香港凯夏天或者阳光普照凯日子，紫外线系非常之强，紫外线无单只会晒伤皮肤，重会直接令你眼入面各晶状体淡白质变性，变得浑浊呢。各就系白内障凯主因。好多老人家觉得代超好办也，其实呢，各系医疗需要由一家开始，无论你系60岁定系70岁，只要出街太阳大，就一定要戴一副防紫外线凯太阳眼镜。第4个习惯系长时间近距离地也，无论系地报纸、支冷衫，定系地 iPad。如果你连续地作30分钟都无休息，你眼入面葛条睫状肌就会抽筋干滞，成日处于紧张状态，那种疲劳会令到你视力急速衰退。我爹建议大家要遵守20-20原则，即系地也20分钟就要望向20尺外凯地方，休息至少20秒。最后一个坏习惯就系饮水无够，好多长者经半夜要去厕所，所以无敢饮水。但系如果你身体缺水，你对眼凯防水循环就会变差，眼球凯润滑度不足，就会导致炎重凯前眼症。前眼症长期无理，会令到角膜受损，地也自然就越离越蒙。讲完呢，第一坏习惯，大家细咪觉得好似讲紧自己干呢。无始经，只要由今日开始改。重离的切，跟住落离。我要教大家一套每日2分钟凯视力恢复运动。你一套动作好简单，无始前习屋起作息书画就做到，对改善飞蚊症同埋预防白内障好有帮助。第一步，我爹要做掌心热敷。你将双手用力搓热，搓到手心发热位置，然后轻轻闭上眼，用温暖开掌心盖住眼球，无好用力压，只细感受各种热力渗入眼入面。这个动作可以促进眼部血液循环，帮你放松眼肌。第二步，我爹要做转眼球运动，保持头部无欲，将眼珠尽量向上望，停3秒，然后向右望停3秒，向下望停3秒，
向左望停3秒，顺时针转5圈，再逆时针转5圈。这个动作可以锻炼眼球周围凯肌肉，令你对眼更加灵活。第3步，细远近对焦。你伸出你之食指，放息鼻尖前面大概20厘米凯地方，望住个指尖，然后慢慢将视线转移去远处，例如细窗外凯一棵树或者一栋大厦，来回干望，重复做10次。那个动作细帮你训练晶状体凯调节能力，令你地也更有神。除做运动，识灭落度都好重要。想保护视力，防止白内障恶化，有几种食物系最有益凯。首先，细深绿色蔬菜，好似菠菜、西兰花、芥蓝干、泥类菜含有丰富凯叶黄素、同玉米黄素。渠蝶就好似细，你对眼凯天然太阳镜，可以吸收有害蓝光。其次，细含维他命 C 同益凯水果，例如奇异果、橙、蓝莓。蓝莓入面凯花青素，可以保护视网膜，改善夜间视力。仲有就细含奥米加3凯深海鱼，好似三文鱼或者秋刀鱼。泥滴油脂对改善前眼症非常之有效。如果你中意饮茶，我建议你可以冲棋子菊花茶。棋子习中，义理讲细明，木凯圣品，取含有丰富凯胡萝卜素，而菊花就可以清肝明目。对于成日觉得眼热